而家我哋咧嚟咗土瓜灣，準備去一個咧唐6樓嘅家庭。今次咧就主要咧就係教用翻部吸塵機啦，因為已經用咗10年啦。另外咧，佢就係今年買咗我哋部蒸汽機，轉頭咧就會順便教埋佢部蒸汽機嘅使用嘅。轉頭咧，你就會見到佢喺屋企咧就好似個博物館嘅，好多唔同嘅古董喺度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出發啦！我當年抬部機上嚟嘅陰功啊！呢個就俾佢咧，好似掃雞毛掃佢啲，係啦。咁呢啲位，會唔會整到佢㗎？係啦，呢啲位度，呢啲位咁樣吸佢，係啦。咁樣俾翻你睇翻布，係啦。哇！嚇！咁你就用呢啲咧玻璃呢啲位咧，你摸落去黏黐黐噶嘛，係啦。咁你用1度啦，係啦。哇！噴曬啲污糟嘢出嚟。係啊。見到啊。我聞到啊。係啊。噴曬啲嘢出嚟啊。係啦，好靈喎。我聞到啊，靈。係。係咪靈咗啊？嗱，拖地就唔使用地拖水啦，用耳度，好輕鬆咁樣處理起，係啦，先。咁對龍哥咧就好啲嘅，對自己都好啲，冇咁多化學嘢。咁啊，冷氣咧就點樣做咧？就好簡單啫。冷氣用唔使用嘅。唔使啊。消毒啊，呢個做消毒咋嚇，冇做任何嘢嘅。咁就用3度，咁樣。我有濕疹，咁咧未有一部咧可以去塵蟎啊，吸嗰個就有啲藍藍地咁吸，咁部機咧起碼幾樣用途啊嘛，又話空氣淨化，又吸塵，又整埋除蟎。睇埋我部蒸汽機，你都好快就決定咗用埋個蒸汽機喎。係啦，咁你點解會最後揀咗部蒸汽機嘅？你見唔見到我屋企好多啲裝飾品啊？哇！我真係成日都要抹呢啲嘢咧，即係好似頭先個水晶一抹完咧。係啊，所以真係用好多時間，同埋有時有啲嘢咧，你用嗰啲消毒劑，我又驚會傷咗呢啲產品啊。咁所以啊諗下啊，依個同埋應該係唔使加乜嘢清潔劑啊，我唔想咁多 chemical 嘅嘢啊。咁我咪買啊。之前我唔知你有呢部機，其實我喺會展咧，我都買過一部。係用熱水嚟抹地嗰啲，但係用咗2次我就掉咗佢啦，唔好用啊！咁同埋都麻煩嘅，又係要擦。我想好容易用啊嘛，即係我哋家庭主婦咧，咩嘢都要想快脆噶嘛。好啊，多謝晒你啊！